耶！狂賀 No.7 同兵家嘗試球衣印燙優惠繼續落去，由即日起去到下一年嘅6月30號，但凡訂閱本頻道同埋頻道會員呢，都可以獲得 No.7 球衣印燙折扣嘅優惠。只要你喺訂購嘅時間出示相關嘅截圖呢，就可以使用噶啦。嗱，我哋頻道嘅訂閱者啦，可以獲得1次嘅優惠，而頻道嘅會員呢，則可以獲得3次嘅優惠。詳情可以留意翻下方資訊欄裏邊嘅相關資訊。No.7 球衣印燙專門店地址：旺角西洋菜南街74至84號，旺角城市中心11樓01室。優惠最終解釋權由 No.7 球衣印燙專門店擁有。睇完節目之後，記住撳個訂閱掣，同埋幫手睇埋個廣告啊！好，大家好，咁啊歡迎翻到嚟兵家嘗試 YouTube channel， 話一嚟窒口大佬，不過唔緊要啦，都第二個節目啦，咁樣咁啊，而家咧就二手槍店嘅時間啦，又係同大家跟進下一啲前阿仙奴球員嘅最新消息啦，咁樣咁啊，當然啦，呢一啲前嘅球員嘅最新消息啦，有啲咧就可能真係脫咗役啦，咁啊有啲咧就可能真係仲係從事緊呢個足球嘅行業嘅，咁都會同大家報道下佢哋最新嘅情況啦，咁樣咁啊，第一單消息咧，大家都以為我會講奧巴美揚先啦，唔係噃。先講韋拉先，韋拉咧上一季咧就去咗呢個法甲嗰度咧就執教呢個嘅車路士嘅姊妹球會沙士堡啊嘛。咁但係咧喺琴日咧就正式 announce 咧就離開呢一間嘅球會喎，我都估唔到喎，即係同摩魯踢咗一場熱身賽之後咧，我以為韋拉都會教耐啲啦。之前又講到話咩一拍即合啊，又話咩大家個執教理念啊、發展理念非常之接近咁樣，但係咧教咗一季咧就已經走人啦噃咁樣。咁啊，韋拉下一個嘅地方會係邊一度咧？咁啊，據聞咧就話呢個嘅美國國家隊啊嚇，咁啊視韋拉咧係其中一個新主帥嘅考慮名單咁話。咁啊，當然呢一方面我就唔會懷疑韋拉嘅能力嘅，咁因為韋拉本身啦嚇，佢踏入呢個嘅教練嘅之路嘅情況之下，其實大家唔好唔記得佢教過呢個嘅美職噶嘛，好似係曼城旗下嘅紐約城啊嘛，呢個好似就冇記錯嘅咁樣。咁但係總之咧，都喺美國嗰邊咧就有執教嘅經驗。咁相信咧，對於當地嘅市場啦、球員嚟講咧，會有一定程度嘅認識嘅咁樣。咁啊，所以咧被呢一個嘅美國國家隊咁視為其中一個新主帥考慮名單咧，就唔出奇嘅咁樣。咁但係認真嗰句啦，韋拉嘅執教之路咧都真係唔算話太過順遂嘅咁樣。咁啊，曾經登陸過呢個嘅英超啦，咁啊教過呢個水晶宮啦，都唔算話太過成功咁樣。咁啊，而家仲要離開埋法甲添。咁啊，究竟美國國家隊之位會唔會真係佢執掌咧？咁樣咁啊，呢一個嘅傳聞呢，亦都係琴日最新嘅更新啊，咁樣好。跟住咧呢一單咧，亦都係同時期嘅49不敗嘅功勳啊！咁啊，高路托尼咯噃，咁啊高路托尼啦，之前咧就喺呢一個嘅些路迪又教過啦，跟住喺李斯特城亦都擔任過助教啦，咁啊亦都落過英冠嗰度，亦都執教過。咁啊，但係咧最終啊嚇，咁啊都係咧喺個教練嘅路途上面咧，非常非常之唔順遂咁樣。咁啊，最近啦嚇，據聞咧就已經翻去曼城噃，兼且咧願意由低做起，咁啊執教呢個嘅 U18咧，仲要唔係做主教練，係擔任曼城 U18嘅助教角色啫。兼且咧，仲會有一啲嘅工作咧，就牽涉到去到 U16梯隊嘅一個嘅建構嘅環境咁樣。咁啊，對於高路托尼嚟講咧，都可以話叫做由頭重新打好個基礎啦。如果你話教練嘅話，因為都經歷過，正如我頭先所講咁多間嘅球會嚟講，都叫做發展得唔順遂啦。咁啊，亦都叫做做過主教練咁，但係亦都獲得唔到佢嘅成功。咁所以而家咧就好似打遊戲咁樣砍掉重練啦，重新就翻哥迪奧拿個體系嗰度，咁啊由低嘅梯隊嗰度開始做起，咁仲要唔係一個主帥嘅角色，咁啊所以呢一方面咧，都期待緊高路托尼嘅進步係點樣嘅，咁亦都期待緊阿仙奴 U18對曼城 U18嘅時間，究竟韋舒亞同埋高路托尼點樣鬥法啊咁樣，咁啊我又覺得韋舒亞應該會叻過高路托尼啲噃。上一年我哋見到韋舒亞隊波咧，真係有目共睹噶嘛。講真，你見到抽一啲13歲嘅僆仔上嚟都搞得掂嘅情況之下，咁我又覺得韋舒亞喺呢一方面嚟講係唔錯嘅。咁當然個前提係韋舒亞就唔好俾同老細嘅科羅拉多急流咁叫咗佢啦。呢一個係大前提啦。OK，咁啊，但係有趣嘅，我覺得呢一個對碰咁啊，大家下一年都可以留意下個新兵報道啦。咁樣好。咁
咁啊，講完呢兩個時期嘅功勳之後咧，跟住就去到呢一個啦。咁啊，Matt Ryan 噃，咁啊之前啦，我哋呢一個節目咧都講過話，打比郡咧就有意免費咧將佢羅致。咁啊，呢個曾經效力過白禮頓啦，亦都效力過阿仙奴嘅門將啦嚇。咁啊，最近咧就話傳聞呢一個意甲嘅球會羅馬咧對佢非常之有興趣。咁啊，認真嗰句，咁冇理由有意甲唔踢，兼且仲要係羅馬呢啲大球會而去踢打比郡噶嘛。咁啊，所以都非常非常之合理嘅咁樣。咁啊，都祝 Matt Ryan 啦，咁啊都係嗰句啦，揾到個新嘅東家，繼續喺球場嗰度發光發熱啦。好，然之後咧就呢一單啊，咁啊呢一個嘅尼日利亞嘅足球報導啊，就話咧呢一個嘅諾定咸森林啊，咁啊護級成功啦，咁啊所以咧都要買人噶啦，咁啊。喺呢一個嘅亞積士嘅溝通上面咧，又想將 Chuba Akpom 咧帶翻嚟英格蘭啦噃。咁啊，之前咧我哋都講過啦，Chuba Akpom 咧其實喺英冠咧就踢得幾好嘅，認真嗰句。咁但係去到亞積士之後咧，個感覺咧就真係冇咁 sharp 嘅咁樣。咁但係都係嗰句啦，英冠踢得好又代唔代表英超踢得好咧？咁啊絕對唔代表噶嘛，大佬啊！咁啊又繼續做人球啊！即係亞積士裏邊，即係又唔係話叫太過差嘅，不過不失咁樣咯。咁但係你又叫翻 Chuba Akpom 翻到嚟，仲要係森林添，大佬。大家都知道啦，森林嘅人咧就真係個流動性咧就真係 be water 咁樣噶嘛，大佬啊！真係今日係呢一個 A 前鋒，第二日可能用緊個 C 前鋒咁樣嘅情況噶嘛，呢一隊波大家都知㗎啦，係咪？咁啊，如果再買埋 Chuba Akpom 翻到嚟嘅，下年森林嗰個嘅有冇穩定嘅上陣機會咧？呢一個我真係會有疑問啦。咁同埋當年啦，亞積士買呢個 Chuba Akpom 咧都1200萬英鎊㗎。咁啊，究竟而家亞積士會幾多錢放俾森林咧？呢一個亦都係一個嘅我哋要關注嘅要點嚟嘅。究竟呢個球員可以創造到累積幾多嘅轉會價值咧？咁樣即係自離開阿仙奴之後，即係又去過希臘，又翻英冠，又去翻希臘，跟住又翻英冠，然之後踢得起，跟住又去咗荷甲。好啦，而家又話傳聞翻嚟英超啦。究竟搞成點呢？呢扎嘢真係拗晒頭，講真。咁啊，但係森林就係咁樣噶啦，中意亂咁買噶啦，咁啊，所以冇辦法嘅。好啦，咁啊呢一單啊，咁啊奧巴美揚琴晚咧就正式確認咧，就轉會去沙地阿拉伯嘅球會啦。咁啊唔好問我邊一間啦，你問我讀都唔識讀嘅，亦都費事揾翻譯啦。OK，咁但係個轉會費用咧，哇勁喎，500萬歐元喎，大佬，簽約2年喎，仲要喂。馬賽呢劑型到爆啦，係嘛？講真，有一個免簽翻到嚟，然之後買到500萬歐，係咪先勁到爆？都係嗰句啦，舊阿仙奴嘅廢電池喺馬賽嘅重生係絕對有目共睹㗎。你睇下高拉仙力係咪過到一轉之後用到殘用到廢嘅情況之下，自由身轉會，然之後去到呢一個嘅費倫。定係咪亞特蘭大定唔知費倫啊？好似亞特蘭大，然之後就拎咗個叫做協會嘅聯賽冠軍。好啦，泰華利斯喺嗰邊用到廢嘅，結果喺嗰邊打得起，甚至乎連個右翼都打埋。好啦，根道斯係我覺得最頭赤嘅一個，打得你又唔係差，但係你又同球會嗌交，嗌完交借佢拉數。拉素係踢得唔錯，咁但係拉素又反口嗰個強制買斷條款，又傾掂數又話唔買啦。咁到而家阿仙奴都仲未收到嗰嚿錢，你都激鬼死真係。咁但係根道斯喺馬賽又唔係踢得差，喺拉素又唔係踢得差，係咪先？好啦，到亞歷斯山齊士啦，亞歷斯山齊士又係 fit 嘅喎，喺馬賽嗰段時間又係成個鹹魚翻山 feel 嘅喎，結果又免費轉會去國米啦，而家又變翻咗個自由身。咁啊，所以基本上馬賽咧都真係舊電池嘅。重新使用地嚟㗎啦，你見到咁樣，咁所以馬賽點解會中意阿仙奴啲球員咯？就係咁樣咯。咁啊，而家再賣走呢個賣走再賺500萬歐，真係賺到笑㗎。奧巴美揚呢一單佢自己講真。咁啊，但係嗰個改朝換代，究竟喺呢個白禮頓嘅領隊執教嘅情況之下，究竟會去到咩環境呢？而家格連活就買咗啦。咁啊，據聞馬賽仲想買多2個嘅攻擊球員嘅。咁究竟個前線會點樣執呢？呢個都會有趣嘅咁樣，我哋都可以繼續留意下馬賽個發展嘅。好，跟住呢一單啦。咁啊，之前咧睇美洲國家杯咧，有啲廠友咧都話：喂，我認得佢喎。係啊，哥斯達黎加之寶啊！祖爾金寶，喂，仲踢緊㗎。之前咧就上一季啦，咁就翻祖國嗰度踢波嘅咁樣。咁啊，但係啦喺早1個禮拜度咧就官宣啦，就加盟呢個巴西甲組聯賽喎。
咁啊踢呢個榜尾接近榜尾嘅球隊啦，叫做祖亞尼恩斯咁樣。咁啊祖爾金寶咧，我哋細細個睇佢出道咧，都十幾歲咁樣嘅啫，18至22嗰一種啦，咁估都估唔到，真係時光都飛逝啦咁樣。仲記得當年喺 Discuss.com 出嗰個報導就話佢一定要件12號波衫，如果唔係唔俾件12號波衫佢咧，佢就唔嚟咁樣。跟住之後妥協咗一季先至轉噶嘛個 number。咁啊，所以有趣嘅我覺得。咁啊，到而家呢個球員咧，真係去到黃昏嘅期間啊，你見到去到哥斯達黎加嘅國家隊裏邊，佢都唔係必然嘅正選啦。咁都係下半場先換入嚟嗰一種啦。咁啊，所以而家去到巴甲咁啊，發揮埋自己嘅餘溫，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啊，非常之多曾經效力過英超球隊嘅球員啦，咁啊都去緊呢個嘅巴西甲組聯賽嗰度咧，就退休咁滯啦，咁樣咁啊，好事嚟嘅，我覺得。咁啊，你而家你見到泰亞高斯華啦、大衛雷斯啦，跟住呢一啲其實都喺巴甲裏邊咧繼續打滾緊嘅，咁啊都唔錯嘅一個嘅退休地方啦，咁樣。好啦，跟住呢一單新聞啦，最近尼高拉比比又做嗰個訪問，呢個訪問咧就漏屌嘅，我覺得。點解咁講咧？呢個訪問咧俾人 cap 咗幾個重點出到嚟嘅。第一，佢就話喺我效力阿仙奴期間啊，喺球會裏邊咧就有人針對佢，兼且咧對佢有少少歧視。咁啊，淨係得阿仙奴嘅球迷咧支持你嘅啫。我覺得喺個認知上面，尼高拉比比先生，你似乎有少少嘅錯誤。咁點解人哋針對你先？你有冇諗過自己個問題先？自己拎住個波就成個球王咁，然之後走位又唔配合大佬，俾到啲波你又成日斷，俾落個空位度你又唔跑埋去，大佬所有攻勢喺你右邊斷嘅。咁你有冇改善過自己先？冇咯，出到嚟繼續好似一個球王咁樣踢咯，態度傲慢啊嘛，大佬啊，你咁樣唔得人心啊嘛，咁所以難怪你融入唔到當時阿迪達仲喺度重建緊嘅嗰個體系裏邊嘅噃。好啦，跟住你話淨係得阿仙奴球迷支持你，局部地區性咯，好唔好啊？即係我只可以講過一啲好die hard嘅阿仙奴球迷就會覺得，係啊，你係阿仙奴嘅一份子，我點都撐你啊！但係唔好唔記得，有啲咧都比較理性啲嘅，你踢得差就扁你㗎啦，大佬啊！同埋你離隊嗰個轉會嗰條草裙冇跳到咁樣，大佬，你仲話阿仙奴球迷支持你？俾個括弧好冇 ？OK， 好啦，繼而之後你嗰句仲過分啲，你話咁當初冇人叫你8000萬歐元買我噶嘛？即係個身價唔係我想噶嘛，個壓力係人哋俾落嚟噶嘛，我頂你個肺啊！你問一問而家碧咸嗰一隊啊，嗰個嘅 CEO 點解當年個台價抬到咁樣啊？你有冇聽兵家常事第一集啊？嗰時阿神都話啦，阿仙奴買嘢咧買錯嘢，喺你依度同樣價錢，點解唔係買夏薩特係買咗你咧？你而家仲要咁串嘴8000萬英鎊，大佬，我哋都懷疑嗰單嘢咧有啲回傭啊嗰啲嘢噶啦咁樣。咁但係去到最尾啦，你都變咗個壞賬，咁所以你難怪啲人唔中意你嘅噃，大佬啊，阿尼高拉比比先生。即係如果繼續要強調自己自由新球員揾阿仙奴嚟到做焦點嘅，夠啦，我覺得 OK， 唔好再令到自己嘅形象差落去啦，專心乖乖地揾間好啲嘅球會踢波好唔好啊？做翻個職業球員嘅本分，就唔好搞咁多花生啦，好唔好啊？即係激鬼死呢啲，唉，花生製造機。好啦，跟住去到最尾啦，咁啊呢一單嘅新聞啊，最尾呢一單嘅新聞咧，咁就呢一個嘅愛爾蘭嘅其中一間球會啊，咁啊叫卡力頓維利 ，OK， 咁啊而家咧就同呢個嘅前阿仙奴嘅一個青訓嘅翼鋒啦，咁啊上年借咗去 Bonnie FC 嘅呢個 Taylor Hart 咧就商討加盟可能性嘅，咁啊再講多次咯，咁啊阿仙奴嘅青訓學院喺愛爾蘭嗰邊就開咗間新嘢嘅，咁啊亦都同愛爾蘭嗰邊啲球會咧就做好咗好多好多個靚仔嘅關係，咁啊例如一啲嘅試訓嘅球員啦，又或者係一啲我哋嘅買賣租借啦，其實今年都有發生到噶啦，咁呢一單嘅消息啦，咁雖然 Taylor Hart 而家就唔算話阿仙奴嘅球員啦，咁但係我相信啦，阿仙奴方面咧會有少少嘅幫助佢，咁啊希望咧能夠協助到佢咧揾到間新嘅球會效力嘅，咁都係一個唔錯嘅好事啊，係咪？咁啊繼續積極開拓愛爾蘭方面嘅市場啦。
好啦，咁啊今日嘅二手槍點啦，咁啊消息就去到呢一度啦，咁啊都尚算豐富㗎。今日其實即係個內容嚟講啊，咁啊當然啦，亦都未同大家報道呢一個嘅拿卡錫迪嗰個嘅奧運嘅預賽嘅情況啦。咁呢啲我哋留翻呢一個嘅國際賽觀察同埋租借報告咧，先至同大家交代啦咁樣。好啦，咁啊節目時間去到呢度啦，咁啊再講一次啦，咁啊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啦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啦，咁啊上邊有 PayMe Code 可以着兩打上啦，或者 join EV 無恥黑錢會員10蚊一個月啦，或者用 Super Fans 嘅功能咧打上嘅，當然睇廣告非常之重要啦，希望大家幫幫手啦。咁啊另外多謝 Before Travel 啦 Number 7啦一站式為我哋提供訂閱者嘅優惠，咁啊詳情咧可以留意翻資訊欄裏邊嘅公佈嘅。咁我哋節目時間去到呢度啦，咁啊聽朝早翻到嚟睇下仲有啲乜嘢節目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最新阿仙奴嘅資訊啦。好啦，咁啊聽日翻到嚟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